早晨，我哋依家睇一個銀湖天峰，超高層、超廣闊海景嘅762尺嘅3房套單位，仲有個儲物室嘅。先睇咗景觀先，呢邊向北位可以望到堤壩，呢個位可以望到深圳大鵬半島。我要視力好好啦，我近時睇唔到。呢邊就係西沙嗰個盤喺呢度。4季常綠嘅馬鞍山，3米3嘅廳夠闊㗎啦，下飯廳都分明嘅。呢邊就係廚房，廚房都有個工作平台，同廳一樣個景觀。工作台面都夠啦，門後邊就係雪櫃啦。跟住我哋入去睇房。第一間儲物室可以做成工人房嘅，咁呢個就客廁，裝咗浴室寶。第一間細房，第二間細房，兩個景觀同廳一樣。呢個係套房啦，都有浴室寶。如果床頭咁樣擺就可以起身望到個海啦，裝咗個電視添，同埋一個超高嘅衣櫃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